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illy。今日我又嚟沙灘同大家炒豆啦。今日沙灘呢度都幾多人嘅，有我架車啦，有隔離呢位哥哥架車啦，有個帳幕啦，有呢度好多人嚟呢度超啊！我俾大家睇下出邊嘅情況啊！出邊幾多人，成個沙灘都係人啊！有啲人嚟呢度執蜆喎，好似係。睇下先，喺度執嗰啲蜆。我今日嚟沙灘咧，就係為咗炒咖啡豆啦，同埋今晚會過夜嘅呢度。睇下有冇啲人喺度過夜，有啲人喺度好超咁。好，今日我哋會炒兩隻豆嘅，一隻就係呢隻埃塞俄比亞胃下嘅 AA 級豆，另外一隻咧就係呢隻雲南嘅小草莓103，開着我哋個轉盤先，好，開着咗啦嗰度，應該係大火，我哋將佢預熱到190度。咁我哋依家探下佢幾多度先，得50幾度啫。到佢190度，我哋就會落豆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呢個小草莓嘅資料卡。我哋用呢個秒錶嚟度下佢個炒豆用咗幾多時間，係由落豆嗰陣時開始撳。170。已經203啦。好，咁我哋依家閂翻佢做中火，然後就落豆啦。咁個燈照下佢先。仲係生嘅啲豆。我筆啲豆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啲豆仲係咁嘅樣。生豆，好，我哋繼續按溫度，130。關細啲火。一爆啦！聽多幾下先。又大下啦，5分30，一爆。好，我諗我要6分30就要停機啦。好，停機。出豆。好，咁我呢度咧就係炒咗嘅雲南咖啡豆啦，大家睇下，已經啲銀皮已經甩晒咁滯啦，先吹一吹，磅下佢先。
應該係有90 gram 嘅。呢度話佢有11.5% 水分，咁我依家切完水就大概有1 gram 入落去呢一個袋嗰度啦。呢一個袋度啦，咖啡豆，熄火。我已經 update 咗落去我個 Excel 嗰度。咁你睇到咧就係右手邊嗰幅圖咧，紅色條線就係一爆嘅時間，黃色嗰條線咧就係我哋下豆，即係倒翻啲豆出嚟嘅時間啦。今次炒豆可以改進嘅地方就係佢應該要8至9分鐘先至一爆嘅，但係我就控制個火唔係咁好。咁啊，下次要記得預熱咗之後咧，要將個火扭到最細，然後等佢慢慢爬升。好，今次炒第一粒豆就去到呢度啦。下一條片會講我炒第二粒豆嘅情況嘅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CLSS， 我係 Billy，拜拜。